難得再次越軌，語氣裏冷靜但有愧。Let's go！一腳定位，這身軀相會有人難節制，就設計 tonight 多麼美麗。喂，應該係啦，好似嗰位先生咁樣，你調翻轉咁樣整咁啊，咁可以同我合照啦，係嘛？係你嗰陣係點改㗎？你自己入到鏡啊嘛，係調翻轉，你自拍啊嘛，係啦，咁咪合照咯。好啦。Yeah.